港人至愛，今日同大家推介嘅呢個咧就係我哋雅居樂魚龍山嘅天氣啦。今日 Ada 咧同大家介紹咧就係我哋全新精裝嘅 D 人嚇。咁呢個咧係業主全新精裝，可以直情拎包入住㗎，見到嘅嘢都係即見即數得。咁呢個單位咧佢係獨門獨戶入翻嚟咧係兩梯兩戶㗎嚇。入到嚟呢個位置咧，業主已經幫我哋全新打造咗一櫃到頂嗰個蟹櫃嘅。咁呢個咧係比較啱我哋實用嘅嚇。入到嚟咧係其實有間書房嘅。咁呢間書房咧佢都做咗套房嘅。咁呢個嘅套房嘅衞生間咧會細少少，但係佢採光咧係非常之 OK 嘅嚇呢間房。咁入到嚟屋企咧間屋嘅空調啊，同埋窗簾啊，同埋我哋嘅衣櫃啊，都係幫我哋全部安裝好嘅嚇。嗱，可以見到咧呢一面嘅採光係非常之 OK 嘅，望晒我哋成個花式嘅園林嘅嚇，可以見到啦，非常之靚嘅。咁呢個咧採光 OK， 咁配上一張床咧就可以直情去可以入住嘅啦嚇。咁跟住我哋嘅鏡頭嚟睇翻我哋成間屋嘅餐客廳嘅格局啦，佢係屬於一個南北對流嘅。咁可以見得到咧，兩邊通風採光都係 OK 嘅。咁業主咧嗱，可以見到呢一排嘅餐邊櫃啦，一櫃到頂嘅嚇，全部做好。嗱，吧台啦，同埋我哋嘅6人餐位咧係連埋一齊嘅。咁呢個咧係中島台嚟嘅。過到嚟呢邊咧係有埋我哋一個 L 型嘅大廚房嚟嘅，其實就等於都係 U 型，但係佢留有我哋個空間位咧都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可以見到咧，我哋廚房3件套咧係已經幫我哋配置好噶啦，你添個冰箱就 OK 噶啦嚇。過到嚟呢邊咧係我哋一個西南朝向嘅一個陽台嚟嘅。咁過到嚟可以望一望呢邊咧，咁原有嘅格局咧呢個係我哋一個工人房嚟嘅，咁佢改咗一個洗手盆啦，同埋我哋一個公共嘅衛生間嘅，可以見得到嗱呢個位置都比較闊落噶嚇。呢個位咧採光都 OK 㗎，呢個位係唔計係我哋產權面積嘅。咁業主咧係非常之識利用同埋設計，可以見到呢個採光咧度做翻我哋一間書房同埋客房都 OK 㗎。咁呢個位咧就係我哋天禧獨有嘅嗰個單位嘅，每一間單位都係帶咗一個消防通道行出去嘅嚇。咁呢個就唔使擔心佢嗰個走火通道嘅安全問題。咁跟住我哋嘅鏡頭睇翻我哋屋內嘅房間嘅2間大套房嘅設計啊，咁過到嚟咧呢2間大套房咧係比較闊落㗎嚇，成間房嘅面積咧係去到大概30個方左右嘅。咁嚟可以見到啦，呢個層高咧佢係比我哋魚龍山嘅其他小區啲層高係高好多嘅。咁呢間房咧帶咗我哋嘅大飄台啦，嗱見到嘅呢邊方向咧都係可以見到我哋五桂山嘅山景嚇。嗱呢個擺張大床，同埋我哋嘅一櫃到頂嘅衣櫃都係帶有嘅嚇。呢度咧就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。嗱，跟住我哋嘅鏡頭睇翻我哋主人房嘅套間啦。咁主人房嘅套間係非常之大嘅嚇，佢咧係帶咗我哋嘅2排一字型嘅衣櫃嚟嘅。咁呢個洗手間都非常之闊落㗎，可以跟住我嘅攝影師鏡頭睇下。雙盤嗱馬桶位啦、企浴啦、浴缸啦，呢度仲有個大企浴嘅位置嘅，入邊都仲有2個平方島嘅嚇。咁我哋參觀下我哋臥室擺廠嘅位置啦嚇。咁呢度咧佢呢間房咧就係都有埋空調啊，又成間空間咧嗱，佢將衣帽間係喺入邊咧，所以呢個位置就闊咗好多，想做翻個多嘅衣櫃都係 OK 噶。咁呢個景咧都係 OK 嘅嚇，都係望翻我哋主陽台對出去嗰個白色園林嘅景觀嘅。咁魚龍山咧門口條登賢路咧係即將係通車噶啦嚇，咁咧出行都係非常之便利噶啦。咁如果平時咧，我哋翻香港好，去翻我哋嘅中山市區或者係珠海市區都係非常之便利噶啦。樓下有埋我哋嘅公交車，同埋我哋嘅穿梭巴士，有埋我哋嘅商超配套都係一俱全噶啦嚇。關於醫療問題咧，咁我哋登賢路一通咧過去咧，就算行路啊都係10-0分鐘噶啦嚇，唔使擔心呢啲生活配套嘅啲問題噶啦。如果近期咧想翻我哋雅居樂魚龍山置業嘅，咁有揾翻我哋天禧單位嘅。咁如果有呢啲想了解其他或者係關於房產詳情嘅嚇，都可以揾我哋 Ada 直接現場過嚟睇樓㗎。咁有咩直接 App 我啦。